到我哋嘅偏財星同埋桃花星啦。桃花星今年咧就都唔係咁好彩，就入咗去中宮。點解話唔係咁好彩咧？任何星入到去中宮咧，佢發揮唔到佢應有嘅效力嘅。OK， 即係好似咧就入囚，即係囚禁嗰個囚。咁但係我哋有冇得放翻佢出嚟咧？其實都有少少方法嘅。咁你直接喺嗰度咧就即係放相關嘅嘢物件得唔得咧？都得。咁我哋明白咧呢個偏財星即係桃花星咧係咩咧？就係100貪狼星啦。100貪狼星係屬水嘅，就我哋可唔可以直接喺中宮即係可能放一盆水啊，放一支花啊，即係得唔得咧？咁絕對得嘅。但係我就會想你哋今年咧就可以都要放埋少少喐動嘅嘢。即係可能係即係風扇啊，搞起佢，就等佢咧就好似唔好入囚，即係有少少嘢喐下佢啊，動起佢。咁所以咧喺今年中宮呢個位置咧，即係如果你屋企裏邊啦係容許嘅，可以放100風扇，可能喺屋企嘅中心點，即係可能係喐下佢啊，轉下佢咁樣嘅。咁佢就會係個偏財嗰粒星咧，就好似去解禁啦，即係好似放監咁啊。咁呢個位多數咧，我哋可以用啲乜嘢嘢去叫生旺佢啦？其中一個就會係放金屬嘅嘢啦，即係放金嘅嘢。咁金嘅嘢就係白色啦、金色啦、銀色啦，放銅錢啦，銅錢係我都話銅錢好百搭㗎。咁你可以咧用銅錢落地錢，又係去生旺一下嘅。咁亦都可以係銅錢放水啦，即係同正北邊嗰個處理方法咧係相同嘅。咁100貪狼星啦，就好多時亦都係代表偏財嘅。所以如果你去投資，就或者叫投機，或者係做一啲叫不穩定之財，咁就100咧係會好幫到你。但係呢一年嘅力量稍為弱咗少少。